喂，你好啊，喂，係你好啊，分享你嘅故事啦。係你好，有冇聽到啊？聽到啊，做咩啊？哦，小媛姐姐晚上好啊，嗯，今晚等咗好耐先連上你啊。你咩事啊？即係我前幾日咧都有聯過你噶，但係個語音咧識別唔到啊，就講咗幾分鐘就跌咗落去啦嘛。咩事？咁我今晚咧我就想同你傾下偈咯。咩事啫？即係我而家明明連咗啊，想同你講下我屋企個事啊。咩事啊？即係，唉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命真係好苦噶。我個仔咧16歲啊，我老公就病死咗。咁咧，我而家假冇婆帶個女仔同我個女同個仔一齊生活啊嘛。6年前咧，我個女就嫁咗去外省啊。我一直咧我都希望我個仔啊搵翻一個本地啊嘛。即係知根知底厚啲啊，係咪先？點知啊，後來我個仔佢都唔聽我講嘅，佢認識咗個廣西嘅噃。點知嗰個廣西個女仔咧就懷咗孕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佢一開口啊就要88000。唉，點知咧後來我就唔同意啊嘛。即係叫個女仔咧，我話佢叫佢減下個禮金啊嘛，減到38000啊嘛。即係按照我哋廣東個行情咧，係咪？即係對方個父母啊，佢又太貪錢啦，我就同個女仔講啊，如果你即係要咁多禮金嘅咧，咁就冇結婚啊嘛，係咪？咁當時個女仔咧，即係已經係懷孕咗4個月噶啦。佢都即係。有咗 BB 佢都唔顧及喎，佢就然之後去打咗胎咯，即係同我仔就分咗手。唉，咁我諗住咁分咗手即係唔關我事啊嘛，係咪？咁點知對方又貪錢咯喎，唉，即係然後咧，即係你覺得呢個女仔貪錢？咁佢聽講冇錢俾啊，咁佢就會諗，我個女嫁咗嘛，嫁咗去外省。我女啊，佢自己中意噶，冇禮金噶，佢自己中意就嫁咗去啦嘛。即係當時我都冇講噶喎，咁我都唔講咯。點解咁而家我個仔咧，即係就話我要88000咁貴咁即係你覺得你個女咧，你個女都咁跟人走咗咧，人哋個女咧就係隨便係得啦，係咪先啊？點解要收咁多咧？係咪先？又唔係咁講，即係我諗住呢個行情咧，即係俾翻38000俾嘅嘛。點知佢唔得嘅喎，佢話後尾佢就偷咗去把個 BB 落咗嘛。咁落咗都唔關我事啊嘛，係咪？我又唔係我叫佢去打嘅，咁佢自己打㗎嘛。打完之後，後尾就同我個仔即係就分咗手嘛，係咪？唉，咁分咗手咁而家。我個仔咧後尾又識咗個女仔喎，即係你哋中山三鄉噶嘛，個女仔咧，你講過啊嗰日，你講過，我知點啊？中山三鄉又點咧？對啊，咁個女仔同我個仔咧就拍拖咗3個月啦，然之後又懷咗孕咯。唉，咁我個仔話：媽咪我要結婚啊嘛，咁我咪諗結咪結咯。咁我就話咁同意啦，咁。嗰女仔同我結咗婚之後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趁我仔出差嘅時候啊，經常開車翻三鄉啊，而且咧我有幾次啊都偷喺房門口嗰度聽佢同別人即係通話，有講有笑啊嘛。咁我諗住咁奇怪啊，即係佢同邊個傾偈嘛，傾得咁鬼開心。然之後我就聽。即係咁啱，我經打呢度個聽到話，又唔話係偷聽啦嘛，係咪先？咁佢講話又大聲，仲有發出嗰啲聲音咧，即係對方有講有笑咯咁樣。咁我一聽咧，即係就話對方同佢講咩個肚啊個鼻鼻啊點樣個月份啊，即係我感覺到同醫生個講過唔一樣啊嘛，係咪？個時間啊，同個醫生講過唔一樣，咁然之後我又你聽清楚未嘅？其實
即係好似有啲聽得唔係好清楚咁咯。咁但係我估計咧，大概都係應該嗰個女仔啊，對唔住我仔嘅事咯。你估咁樣計即係，哎呀，唔係話估計，咁成日聽過同男仔一齊喺度傾，咁你即係有啲又知男仔嚟嘅？即係有啲聲音啦，聽得咁鬼口笑，唔係男仔你都係同女仔傾得咁耐咩？夜喺度傾，係係咯，咪啊？咁直情係啦，你自己都唔知，你就認定係男個嗬。咁佢喺房嗰度，我都有時都去側住個耳仔去個門去偷聽嘛。咁聽完之後，咁我咪諗住，哎呀，我估計應該係咪個女仔對唔住我個仔嘅事啊嘛。咁如果咧，不如咧，我叫我仔，如果有事嘅話，直接個個仔離咗婚，係咪啊？賠償我哋個損失啊嘛。但係咧，佢就同我嘈喎，即係話我冤枉佢啊嘛。啊，咁佢仲同我仔講喎，叫我冇話叫佢抽咩羊水檢查啊嘛之類之嘛，即係我諗住叫佢哋去抽羊水檢查，睇個係咪我個仔個種嚟㗎。哦，然之後即係關乎到我哋屋企個血統嚟㗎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又堅持一定要去驗。如果你話會唔會去驗咩驗咧？即係話有咗懷疑，但係我就覺得係關乎我哋自己個血統。即係佢一定要去驗，你要求佢。對，一定要佢去驗。即係小圓姐姐，我話你如果呢件事發生喺你身上，你會唔會要佢去驗先？係咪啊？嗱，我想問你咪出聲住，我問下直播間嘅人，你有冇人連上嚟嘅嗰啲女人？嗱，我連啊，倒數第一咪嘅嗰個係咪連咪嘅？究竟？喂，你好。喂？有冇人連咪連上嚟嘅？有冇人連咪連上嚟嘅？嗱，我咧，我同你講，第一，我唔會偷聽人哋嘅。你覺得我會唔會直播間嘅人？你覺得我會唔會黐隻耳仔去偷聽人哋講嘢先？唔係啊，咁啱我經打呢個，經咗幾次啊！我唔理經唔經咗幾次啦，你會唔會啊？你經咗幾次，你偷聽咗好多次嘅。直播間嗰啲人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信唔信我拉黑晒你哋啦？死冤枉我啦！我同呢個姐姐有得比咩？我會咩？我會偷聽人哋咩？小圓姐姐，咁本身我有冇講八卦？你覺得我八卦㗎？打個一。哎呀，小遠呢個平台我好勞啲人，氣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都有八卦之人，我唔係，但係上邊嗰呢我唔名姐姐係，啊，嗰啲人咧就好識帶節奏㗎啦。如果我係咁樣嘅人啊，我一早就俾人講啦，話我諸事八卦啦，好勞氣嘅真係，我話俾你知，真係勞氣到你死啊！真係嗰啲人好冇素質嘅，嗰啲直播間嗰啲人，係咪鬧緊我？我唔係啊，你覺得我會偷聽人哋咩？唉，你係咪想鬧我？你鬧我，你直接我唔鬧。係，我諗唔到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會咁講我咯，所以覺得我諸事咯。唉，小遠你點講啊？講我都瞓都唔着啊！真係上邊呢名姐姐啊，我真係我話俾你知同你哋做咗咁耐朋友，惡毒得你哋？姐姐，你意思話我即係話我八卦啦，係你咪？係啊？佢話你惡毒啊，唔係話你八卦。唔係，係八卦。惡你惡毒啊，唔屬於八卦啊。話唔到邊度話惡毒啊？即話俾你係知，我日日經打呢度個聽喺度有講有笑，咁係人都會側個耳仔去聽啊嘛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你嘅意思係咪應該你新抱同每個人傾電話講嘢，佢都要喊，咁喊先至好安樂嘅。唔係人哋唔可以笑嘅。姐姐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你會唔會好似今朝有個姐姐，佢話阿天華識得我老豆嘅，我親生老豆，你有聽過佢打個一？我已聽錯咗，我以為天華你親生老豆嚇低。唔係，佢話聽阿華哥話30年前，阿華哥識得我老豆，我老豆好有錢嘅，口水話乜都講得出嘅咧。我都好無言啊！我話俾你知就係咁樣咯。
仲即係我打個比方，華哥佢話冇講過，華哥係強調佢冇講過，就係聽錯嗰個姐姐。你明啊？其實我好慶幸啊！我為你個仔嘅第一個女朋友，我覺得佢命水幾好咯，走得快啊！真係。邊個講啫？做着你新抱啊！話俾你知，最好你叫你個仔啊，冇娶新抱啊，揾隻情或者揾隻罌裝住你個仔，知唔知啊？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啊？點供啊？你咪電講咪啊？倒數第一咪啊？靚仔啊嘛，我仔叻仔啊嘛，所以話咁多女仔中意咪咁咯。係啊，你個仔靚仔啊，你個仔叻仔啊，叻到上天啊！靚仔有2條輪㗎，2條鳩㗎。你倒數第一咪？咁又唔係咁講，人哋男人有佢就有嘛，係咪先？條鳩出嚟懟你㗎，一條鳩出懟出邊㗎，係嘛？你唔好講啲鳩嚟也鳩去啊！濕濕地嘅。我講你唔好啊嗱，唔好鳩嚟也鳩去啊，鳩到女人流眼淚。係，總之我仔溝得到女仔就係叻。咁你連上做乜交？叫你個仔最草第3個就係㗎啦，揾個第3個就係㗎啦。咁你而家點樣？其實而家係點樣嘅？係咁結果係點樣？我同我哋嘅三鄉老鄉。咁即係後尾我個仔就話叫我，哎呀，唔好同個三鄉妹嘈啊嘛！你話我點吞得嗰啖氣落咯？係咪啊？我梗係唔想俾我仔白白帶個綠毛啊嘛。咁我叫佢打電話，咪我打，我仔唔肯打嘛。咁我就打電話俾咗佢阿爸阿媽。你話個阿爸阿媽更加唔講道理啊？點講唔到理？我明明我偷聽到佢同別人講，即係講個懷孕啊，個醫生啊檢查咩月份啊又唔啱啊之類，係咪？然之後我問我仔同佢同房嘅時間啊，點知又對唔上喎，係咪？有冇問你個仔咩時辰？咁我仔都話同佢同房嘅時間，同個細蚊仔個 BB 個懷孕嘅時間，同個醫生講時間唔啱啊嘛。然之後嗰個女仔你知唔知啊？佢做作心虛啊，自己啊，唔係啊，呢個家婆啊，唔好意思插話你啊。其實你個仔咁鳩曳嘅咩？幾時同房同咗幾多次都記得咁閪清楚。正常嚟講，後生細仔一個禮拜7日有6日噶啦。咁如果咁嘅次數都記得㗎，第一次同女朋友係最記得㗎嗰晚。你唔好講呢啲咁樣嘅嘢啦，我就問你，咁結果咧？結果咧，點知嗰個女仔啊，佢自己做則心虛啊嘛。4個多月啊，佢自己去揾嗰個去醫院揾醫生引產咗啊，然之後同我仔離咗婚啊嘛。其實啊，我做嗰啲咧全部都係為我仔，即係為我仔冇受到傷害啊嘛，係咪？我都係為個家庭好噶。咁會離咗婚，咁你想講啲咩啊？都唔理解我噶，係咪？呢次啊，我仔啊又識咗一個女仔。你知唔知啊？係咪我仔真係好行事啊！而家嗰個女仔又懷孕咗，又懷孕咗，但係我都打聽過噶，個女人啊以前啊同人哋領過結婚證噶，係咪有臭嘢嚟做咩啊？冇嘢，唔知點解突然間死臭都有喎，㗎啦！喂，小姐姐，你冇咁啦。你講，你唔使理我。阿姨，我問佢先。阿姨，你住海邊㗎？我住岸上喎，我住岸上嘅，唔係。你明啊？你唔係住海邊嘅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小英咁嘅表情係代表咩啊？佢聽到你講嘢作嘔啊！俾你知啊，就話自己有狐臭啊！係我住海邊啊！唔係啊，咁明白先得㗎。少少狐臭㗎嘛。你都冇講到咁。你哋真係我即係講嚟講去都係我仔叻啦！而家識咗幾個女仔係咪？話俾你知啊！呢上面咩啊？你冇咁核突啦，都小心你。唔係，我真係聞到味道，我好煩啊！係你都唔好咁聞啦。咁我真係有啊嘛。
唔係啊，上邊個姨仲喺唔喺度啫？家婆，點知佢倒數第一咪啊？你連咗呢個先，呢個肯定係俊仔嚟嘅12蚊啊！喂喂，你好，你好，肯定俊仔佢又喺度扮鬼，阿俊業上嚟啦。呢個姐姐喺邊度啊？唔係，我真係聞到我自己有臭狐咧，對唔住，呢個明天會更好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我上嚟，我上嚟八卦下嘅啫，我八卦啲乜嘢？未聽過嘢。我想究竟點先可以咁成功嘅咧？可以一跨就一撻屌就你翻埋都 Eric 成。嘛，成功需苦幹啊嘛。呢個姐姐，我連翻你上嚟啊！有冇位連？我落去倒數第一咪？我落去。多謝你阿俊，多謝你嘅12蚊啊！多謝啊呢個多。唔係，小圓姐姐，點先可以做到一框埋就撻一框埋就死嘅咧？咪飲啲乜嘢啦？飲啲肉松茸咯，食肉松茸啊，溪，明唔明啊？肉松茸啊，明係咯，你買多啲飲咪得咯。肉松你茸啊，飲啲呢個肉關鬼松事茸啊。咧，關個女人容易上身啫。你男人隻 Q 掂唔掂啫？誒，連唔到上嚟啊，姐姐你要唔要連翻上嚟啊，姐姐？佢喺度咩？小圓，啊？佢喺度啊！我唔知佢喺度我上喎。邊嗰個邊個嚟嘅？上邊嗰個阿 Miss 蘇上邊嗰個咪佢咯。啱先佢咪係啊，講嘢嚟咯，我樓頂個邊個嚟嘅？係佢嚟家噶。婆係咪到？你家婆咪發瘟啊，華哥！係啊，喺度啊。我話喺度咯。屌，call 你成係我入晚臭場。啊！呢個香啊嘛。人哋一樽只花咗12蚊都搞到人哋留去都唔啊劑。總之咁咪咯，你出聲搞一隻花12蚊係嘛？我唔臭啊，師傅。咪搽噴個架粒噶。唔係拍架，噴空氣啊。屌，上邊你個家婆又喺度偷聽我哋講嘢啊！死叫哇！你都咁呢個又唔點搞啫？阿姨，呢個又點樣搞啫？哎呀，你講重點先啦，我上嚟八卦嘅喎，今晚。所以你冇咁八卦啫。靚仔我八係公嚟嘅，我小圓直播間最大嘅一個八公就係我啦。即係證實我個仔咪好掂咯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上邊個家婆啊，你個仔有幾靚仔啊？喂，你個仔有幾靚仔？有冇我咁靚仔？係有冇真要咁靚仔啊？ 1米78咁啦，又靚。 1米78同我咁上下啫。你好講啦喎，你講啊，阿姨有幾姐姐。錢身家啊？阿姨你有幾錢身家啊？佢有幾錢身家嘅？8萬8嘅禮金攞唔到出，就有幾錢身家啫？你後尾點啊，姐姐？咁你講啊。點解你個仔咁識食嘅？你講下你有幾錢身家先得嘅。其實冇話要幾有錢噶，只要有女仔中意咁咪得咯。又3分未？咁間3分未？已經3分咗啦。即係2分咧，就肯定個女仔睇得出你係咩人，跟住啊，咁啊，梗係啊心虛啦，禮手走人啦。冇話3分，人哋係頭一個未登記嘅。咁你其實係點樣啊？而家阿姨啊，對唔住。姨，吓，姨，咁你而家點樣啊？咁你準備禮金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又識嗰個女仔，即係我去打聽過啊，佢同人哋領過結婚證噶，嗰個女仔。有冇生過 BB 啊？冇啊，但係我仔咧一定要同佢一齊喎。你知唔知？咁你個仔都同人攞個結婚證啦。你個仔未攞佢結婚證咩？你個仔唔係同人哋領過咧咩？咁大家都2分，有咩問題啊？問題咧，我唔不中意唔好話阿啊嘛。奶啦。咁邊個先你鍾意咧唔好話阿奶啦。你點解唔要咧？唔中意咧？個個都你哋唔中意噶，咁不如嗌你就冇柒草啦。咁佢又話要唔係其實咧3萬8禮金喎，而家仲要埋3金添喎。咁唔要3金啊，5金添喎，如果我嫁女要。唔係，我聽咗咁耐咧，我覺得呢個阿姨咧又唔想攞錢，又想攞新抱，又想個新抱生仔，又想個新抱係咁我 every 媽唔能夠講呢個字唔係咯，真係冇講到咁咩先你。唔好意思。阿姨啊，其實咧我俾建議你啊，可以保存你屋企嘅血統夠正宗啊。嗱，你嗌你個仔唔好要呢個老婆，然之後咧你同你老婆你同你個仔生幾個咪可以保存翻你呢啲血統啦。邊度有咁講㗎？有咁你咁可以保噶證，啲血統啊嘛，保證好啲血統嘛。一唔係就咁樣，一唔係就嗌你個女離婚同你仔。
咁又唔係你有素質啲，有素質啲啊，有素質啲啊，咪咁打唔你係少年，你直播間都有呢啲咁我覺得佢想法唔係咁悶喎。我覺得佢想法係想佢窮得滯，想揾錢喎。你冇聽到咩？佢覺得佢個走門邊就聽到佢嘅新抱同人哋講你 K K 卡卡，佢就想去驗人哋血種純唔純正。如果唔係佢個仔嘅，佢就攞賠償。你冇聽到佢講呢啲話咩？Hello，小圓姐姐晚上好。你好啊，Ivy。嗱，阿姐姐，咁你而家咁樣啊？你個仔係咪一意孤行要娶佢啊？係啊，佢話仲要我俾個，即係之前我仔放咗工資卡係我個頭嘛，仲要我攞翻個工資卡俾佢喎，咁我心裏肯定唔舒服啦，係咪？因為嗰個女仔咧仲同人哋領個證㗎，即係翻頭嫁嚟㗎。你話應唔應該要禮金啊？喂，你呢個仔都結過婚㗎喎，點話翻頭嫁講得咁難聽嘅你？你個仔都翻頭娶㗎，你個仔都翻頭草啦。人哋男仔娶幾個都得㗎，女仔你嫁咗一次都再嫁冇人要㗎。咁你嗌你仔揾多幾個老婆啊嘛？嗱，姐姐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下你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屋企係咪好窮㗎？同埋咧，你個仔嘅工資係咪好少㗎？定係兩三 K 咁樣1-2 K 嘅工資一個月？窮又唔窮嘅，即係娶幾個老婆都娶得起。即係8萬8又唔俾嘅咁啊！3萬8嘅禮金就嫌貴，同埋咧點解咧安全措施都唔做嘅，咁容易就有嘅喂，嚟一個就有一個，嚟一個就有一個啊！窮到抵買唔起啊！應該講句。唔係啊，而家醫院有得免費攞㗎，唔使乜嘢嘅，唔俾錢嘅。醫院都掛號㗎，醫院都掛號㗎，啲掛號費㗎。唔使去居委都有得攞嘅。阿姨咁啦，其實即係你想唔想抱孫嘅啫？你想唔想你個仔儲新抱嘅啫？其實我覺得最大嘅阻礙可能係你呢個老母喎。先聽我攞先。你喺邊度啊？你自己跳落去。我喺Alex上邊。即係我都想住今年就揾嗱聲結咗婚嘛，但係嗰啲翻頭嫁都要咁貴個禮金點得㗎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 3萬8加3金結貴啊，姐姐，仲哇！有一樣嘢你咩年代啊？喎，我覺得已經係最低消費啦，都唔使佢唔過10係，萬。佢係覺得人哋翻頭嫁就唔值，頭婚嫁過去就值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姨？仲有一樣嘢，佢貪心，小圓姐話得啱啊佢成日想揾個你係木門嘅，你想揾到不鏽鋼門嘅，有冇可能啊？唔係，佢嘅意思即係佢介意呢個女嘅結過婚仲要錢，佢個仔咧2婚都好，佢娶唔係啊，都好少。賢佢係變阿振業話齋啊，佢木門嘅想揾個運動不鏽鋼門㗎。佢已經講咗啦，呢個姐姐係咪啊？姐姐，佢要揾不鏽鋼門嘅木門到木門唔得啊，要揾到不鏽鋼門先夠硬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係話一聽就知啦。屋企門口傷心。阿姨，我做八卦，我喺呢度頂做八卦工做咗咁多年，我肯定乜都知啦。一聽你講就知啦。咩傷金啊？嗱，姐姐唔係講笑嘅，你而家咁樣嘅狀況，我喂，阿姨，我俾個建議你，小圓你唔好講住，我俾個建議你揾咗主播啦，你要咗主播啦，主播今晚好靚啊！小圓姐，我好中意主播今晚個髮型啊！一見到佢即時沖晒血啊！唔係啊，小圓姐姐太流啦，我仔老你個雞佬，你識唔識講嘢㗎你？掟你落去啊嗱！唔得講嘢，姐姐同人哋大咗幾歲啊？叫我仔娶佢。哎呀，少賢佢仲要睇你尾添啊，陰公啦！嗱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個仔如果娶咗我，你個仔就發達啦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就算又靚又揾到錢，你個仔做得到啦。我要教佢等啲錢嚟揾佢。阿姨，你唔要小圓姐姐，你真係走寶啦！我同埋阿天華搶啊，肯定，我同天華爭嘅，阿小圓姐姐今晚好靚啊！你都唔知啊，講唔定我聽日我個仔啊，仲識過仲有錢仲後生個小圓姐姐。所以咪就啦，啱先振業講啱咗啦。所以你唔好害個女仔啦，你唔好害人啊！你嫌佢老啊？佢害啲女仔冇所謂啊，人生在世佢害埋個仔啊話俾你知啊，你害咗啲小朋友啊，小朋友到時啊，你燒書包嗰啲錢啊，都有排燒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嘅仔孫女啊，佢廿幾歲都嫌我老喎，個死佬。
唔係啊，喂，阿姨啊，你哋鄉下興唔興嗰啲配嗰啲分嗰啲嘢㗎？你真係好容易做咗幾個姐姐，我講一句就走咧，姐姐我講一句就走咧。你個嘴識唔識講嘢啊？你個嘴冇用就捐咗佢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？我都走啦，我翻去瞓覺啦。你居然話我唔係話我點樣啊，我係老啲啊，但係咧，其實我都好介意嘅。屌，我又中意20幾歲嘅，點不知你又話我老得滯喎？唔係，我講到最後一句，阿姨，發夢好屎都係好屎啊！你唔好咁奄尖啦，拜拜啦。阿珍要話你係發毛豪屎，發毛蠔屎都會翻生啊！話俾你知啊，只要浸過水嘅發毛蠔屎啊，都會食得嘅。話俾你知，食到你舐脷啊！小圓，你今晚瞓唔瞓得着啊？我今晚講咗一句得罪你，你冇介意啊？我係唔介意啊？家小圓唔嬲到你鬼咁啊！小圓啊，就一腳踢你落去啊！其實你驚唔驚啲孫仔孫女上嚟揾你嘅啫吓？冇一個有一個，一個有一揾個。我先好啊，先多孫仔孫女啊！唉，你等陣，你做咁多陰質事喎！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啲錢幫我買書包啊，知未啊？我話俾你知，趁你而家咧我話俾你知，趁你而家有女人咧中意你個仔，仲有得生嘅，你即管去做，你唔好等到咧啲業障太重咧，一個小朋友都冇啊！到時候絕主絕孫啊！多謝事在人為啊！多謝你眼鏡。佢話佢好多孫仔孫女啊，下邊大把等住佢啊，佢嫲嫲落去揾佢玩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照你而家咁講，係咪而家我仔即係中意呢個？你聽你個仔得啦，你唔好咁多事。哦，咁樣啊？係，梗係啦，你過你嘅日子，一個又一個，一個又一個。以為你個仔，你仔條鐵啊，以為好咩嘅咩？打暈成天下嘅咩？真係嘅，唔好再搞啊！業障太重啦，咁樣姐姐，你唔好咁多事啦。唔係你一個又話唔要，兩個又話唔要，個個都話唔要。你屋企開金礦㗎？你唔好再咁樣啦！我同你講，你咁樣咧，只會搞到點樣咧？只會搞到你個仔會好憎你以後。你到時候連個仔都冇埋。佢個仔唔會生氣你而家嘅。一個犀利嘅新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就死火啦！你係啊話俾你慘死知，㗎我一巴兩巴打到你晒牙。有咁嘅媽有咁嘅仔啊！如果佢個仔真係硬氣嘅，邊會人一個忍完又得個啊？都係咁嘅閪人。你個仔始終都會成熟嘅，唔使講啊！佢犀利都唔夠我犀利啦。咁你自己睇起嚟啦，姐姐。如果你唔聽聽埋呢句，你個聽想落去㗎啦。聽到你講呢句啊，你個仔唔犀利，搞出邊個個女仔大賭啊，點都唔犀利。你個仔如果有本事搞到你都陀到咧，你個仔就真係犀利啦。係啦，誒，唔好講埋晒呢啲嘢啦，姐姐，放你落去啦。呢個姐姐你自己諗啦。小姐姐，咁我即係38000都照取咯噃，係咪？取咁唔取啊？咁我聽你講啦。咁我而家心舒服就好多啦。咁我取啊！你唔取嘅話，真係冇機會嘅。話俾你知，臭名遠播啊，知唔知啊？梗係啦，而家全廣東人都知道晒啦，唔取都唔得啦，係咪？你俾人做又家婆做到你咁咪你好彩你都明㗎，我話俾你知，唔係全廣東啊，聽日咧香港啊同埋海外都知道啊。係啊，算直播間啊，海外其他啲地方都有㗎。姐姐，我聽你話，我而家即刻同我個仔講，3金照俾啊，38000禮金照俾啦啊！嗱，祝你咧早日儲到好新抱嚇，祝你哋合家美滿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多謝小賢姐姐。我你又冇咁八卦你，我因為偷聽啊。多謝你收聽我嘅節目啊！呢個匿名嘅姐姐同埋開開心心啊！多謝小賢姐姐啊！嗱，送首歌俾你啦。大海嘅啫。有首歌叫做我都要準備瞓覺啦。嗱，咁我送首歌俾你啦。有首歌叫做《一生有你》嚇。拜拜。好嘅，咁我真係變靚咗好多噶，真係嘅。你想唔想啲嘅？你飲呢個膠原蛋白胎啊！